歡迎各位觀眾收睇流行都市。我哋今日討論嘅話題呢，就係話一啲產後嘅媽媽進補嘅問題。唔知各位媽媽知唔知 BB 喺唔同季節出世進補嘅方法都有唔同㗎？大家知唔知咩叫做生化湯咧？係咪一生完之後你要即刻飲嘅咧？同埋炒米茶同埋豬腳薑咧，唔係個個都啱食嘅喎。你又知唔知坐月坐得唔好啊，會出現產後抑鬱㗎？咁恐怖？唔係恐怖啊！想知多啲產後進補知識，請教下專家。關博士你好啊，關博士。關博士你好啊！頭先大王話咧，如果坐月坐得唔好啊，好容易會有產後抑鬱嘅喎，係咪真㗎？其實從古到今咧，所有孕婦生產咧都係一大難關嚟嘅，尤其是咧係孕婦喺產房咧大量耗傷血氣，導致元氣虧虛，所以產婦咧嘅坐月係非常重要㗎。如果坐得唔好啊，仲真係會產後抑鬱㗎。哇！咁而家啲好多後生咧都唔興坐月嘅喎，咁會出現咩問題啊？其實唔坐月咧同坐月嗰個最大區別咧，就係有部分孕婦咧佢會出現一系列嘅婦科疾病嘅，譬如最嚴重梗係導致產後抑鬱啦，尤其是係上唔到奶啦，亦都會有褥瘡感染啦，各項嘅婦科疾病都因為坐月唔好嘅緣故嚟。嘉嘉你坐月嗰時咧係點嘅？有冇領過嘢？其實咧我都好乖嘅，都坐月嘅咁樣，但係就話好進補嗰啲我就真係冇食啦。但係反而一啲咩炒薑飯啊、豬腳薑嗰啲我都有食嘅。但係咧即係話你話成個月冇洗頭嗰啲咧，我就做唔到啦。你頂唔順？頂唔順啦，同埋即係盡量乖乖地係唔飲汽水啊。咁我知道啲外國嗰啲朋友咧係飲汽水啊、食薄餅嗰啲，咁得㗎，關博士。但係中醫嘅內容咧，其實就唔係淨係食咁簡單嘅，佢裏邊咧仲包括咧一系列對產婦裏邊嘅調養同埋 BB 嘅調養嘅，例如孕婦裏邊嘅情緒調節啦，一路餵奶啦，各方咧都係一個產期裏邊咧需要做嘅嘢。係好多嘢嘅，要包住個頭啊，唔好。佢做嗰個咪唔完整嘅坐月咯。你可以咁講，因為完整嘅坐月唔係淨係單話去食嘢進補咁簡單嘅。但係關博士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有啲人咧，頭先大王又話啦，一啲人咧，唔同季節生 BB 嘅，咁進補嘅情況都唔同嘅，係咪咧？其實係嘅，春夏秋冬四季裏邊咧，春夏季咧一般用嘅補品會比較輕嘅，秋冬天咧就多好多選擇嘅，就唔好話一張陪月嘅紙咧買晒翻嚟，有啲其實都唔係好用得啊。係。喂，春夏龍秋冬分別在咩咧？就係嗰個進補裏邊嘅重量嘅問題。如果因為春夏季咧天氣已經好熱啦，如果你仲猛烈地進補咧，個孕婦好容易會生瘡啊，出現發炎嗰個現象啦。秋冬咧就重啲啦。秋冬因為天氣冷啊嘛，啲孕婦本身就已經係多虛多瘀底下啦，選擇個補品就自然多咯。喂，嘉嘉，你有冇飲啲生化飲啊？咁我又冇喎，冇咁叻。你有冇聽過先？嗰陣時我未有，好似我生完冇耐咧，就聽到有人話生化湯，個名好先進咁樣喎。生化飲係咩嚟嘅？係咪個個都飲得先？係咪春夏秋冬任何唔同季節都有分別嘅？咁當然有分別啦，因為生化湯咧本身生化呢個名聽到好似好驚啊，但係其實佢係傅青主女科傅山嘅一本名著出現嘅名方嚟嘅。佢裏邊咧有包括5個藥材嘅，有川芎、當歸、桃仁、炙甘草同埋嗰個黑薑嘅。有咩作用啊？佢係啦，呢個配方咧本身就係俾一啲咧產後虛弱嘅婦女咧攞嚟去淤血啦、生血嘅一個配方嚟嘅，所以名為生化，就係生血去淤血咁解。咁呢個配方裏邊咧，一般就喺產後，如果順產嘅咧，24個鐘頭後咧就可以輕劑量連服10日；如果係產後嘅係開刀生嘅咧，就要去隔2-3日就連服14日。但係你話係咪個個啱飲咧？如果喺名醫咧《絲巾脈》裏邊有一個條文裏邊講明啊，佢話因為世俗咧拘泥喺好多孕婦就中意用生化湯，其實係錯嘅。若果你發現孕婦咧佢流血不止、淤血唔清，但係佢就係咁發燒嘅咧，其實應該係益氣養陰，就唔係用生化湯咁。係咁樣，嗱，你補充一下，嗱，呢個係生 BB 個過程裏邊咧，遇到你頭先講話，譬如淤血啊乜，你補充下喺個女性體內會出現啲咩問題？好似前邊呢一個公仔咁樣樣咧，如果個 BB 一生完出嚟啦，生產，咁佢裏邊仲有啲胎衣啦，一啲胎囊喺裏邊咧係未清除嘅，咁去惡露嘅階段咧，呢14日就係呢個階段啦。若果有啲孕婦發現咧，佢14日裏邊仲未清晒啲淤血，兼且出現有惡臭啊，因為嗰啲胎衣留喺裏邊太耐，係令到孕婦裏邊發炎啊。即係裏邊係啦，就喺呢度裏邊發炎。咁嗰陣時咧就應該係大量使用生化湯，佢仲有唔同嘅配伍搭內用嘅。開刀都係啱生化湯嘅。
開刀就難清啲淤血嘅一般。但係咧，因為現代嗰個醫學咧，佢會有吸嗰個宮嘅辦法咧，咁就有部分孕婦都未必會引起呢個問題嘅。好啊。嗱，咁咧頭先我講，我有飲過一啲炒米茶啦、雞酒啦，同埋啲豬腳薑。咁呢啲都好似簡單啲嘅進步咧。咁係咪大部分啲人都啱飲㗎？咁就係睇下究竟係喺古代使用定係現代使用啦。如果現代嘅媽媽咧，通常佢一般就餵奶餵得好夜，咁啊就會慢慢積咗一股虛火喺身體。如果你大量吸食各樣嘅補品咧，反而會令到個媽咧更加燥啊，又會發炎啊、生暗瘡咁咯。啊，係啊！我記得咧嗰時我咧係食豬腳薑，咁我好中意食醋啊嘛，咁成日飲醋，日日飲喎。咁上下咧，跟住發覺喉嚨開始痛啦，跟住我即刻唔敢啊。係咪因為我真係虛不受補啊？呢啲真係。咁可能你捱夜捱得辛苦，又要換片，又要餵奶，咁個媽產生啲虛火底下咧，你又食呢啲咁補嘅補品咧，其實係唔得嘅。如果我現代嗰個使用方法咧，應該根據孕婦產後嗰個體格咧，去嚴格控制嗰啲份量，食就食得。但係就係個份量嘅問題啦。係咯。但係有個問題喎，好多產婦啊，生完 BB 之後啊，甩頭髮甩得好勁，仲有仲有就係白頭髮飆晒出嚟。係啊，我直頭甩頭髮甩到咧，洗完頭之後第一胎咧，係咪黐出嚟？係咁樣啊，好驚啊！同埋呢啲白頭髮會有咯，嗰時冇諗過自己會有白頭髮，一生完第一胎已經有啦。如果你洗頭後咧，發現突然間一甩就係40-50條嘅。咁呢個好明顯就踏入咗嗰個產後脫髮啦。因為孕婦生嗰陣時咧，有部分咧係大量損失氣血，所以導致元氣虧虛。咁呢個當然係用中醫補腎嘅方法咧去鞏固啦。一般佢幾個月啦，或者3到4個月咧，慢慢啲頭髮都會生翻出嚟嘅。至於大王講到咧，就話咩面色萎黃，有啲人生完變咗黃面婆咁嘅樣嘅。但係其實嗰個就唔係喺產後先去理佢嘅，應該我哋喺有3個嘅孕期當中咧配唔同嘅補品去用。呢個3個孕期啊？譬如0到12啦，就係 BB 生長嘅期間，我哋應該係穩定個胎源嘅。0到12週係啦，都要調理㗎啦，嗰時已經。嗰個係第一個階段啦。第二個階段咧就係16到29週，嗰個係叫孕期2。又要再養，係啦，再養到孕期3啦，29週即係掉頭啦，一路到40週生產之前呢，我哋一般就會配5去惡露啊、益氣血嗰啲配方嘅，所以成個孕期都有各項嘅唔同中醫配方。係要懷孕嘅時。咁咪俾黃面婆啊你？係啦，咁但係咧有啲媽媽咧，佢哋又唔夠奶喎，咁點算啊？都係嘅，但係佢同高矮肥瘦冇乜關係嘅，主要就係佢喺陀胎嗰陣時咧，係咪能夠產生足夠嘅催乳激素同埋個身體調養嘅問題？有啲好瘦都一樣好多奶出嘅。喂，你咁瘦 O 唔 OK 啊？我睇出，我真係我都估唔到，我自己好自豪呢樣嘢㗎，我2個食得好飽啊！係啊。但係如果唔夠奶咧，我哋都有啲中醫配方嘅。係有乜方法係？唔好意思，翻返嚟。即係唔夠奶咧，都好多中醫配方使用嘅。例如通草咧，就係我哋常用嘅配方嚟嘅。一般如果佢乳汁好稀嘅咧，我哋就會配5黃不流行啊、路路通啊，各項嘅藥材去使用嘅。但係通草就最多人識啦。我想問咧，有啲咩嘅情況會導致係收奶嘅咧？係咧，好多媽媽咧都有時會誤食咗一啲嘢咧，令到自己收奶嘅。例如面前擺喺度嘅啦，韭菜、白蘿蔔啦、麥芽、谷芽、乳鴿、淡豆豉呢一啲咧都係好容易誤食咗咧，令到媽媽個乳汁減少，甚至乎係啲奶好稀嘅。咁就會令到媽媽收奶嘅。我問先，喂，係咪真係你食過咩收奶啊？我嗰陣時咧開始要戒，即係 BB 戒人奶嘅時候咧，我即係喺媽咧就俾啲乳鴿我食啦，俾啲麥奶俾我飲。即刻收，係即刻收，但係好開心，因為冇食乳鴿好耐啊嘛，跟住有得食好開心。呢會收嘅，係㗎。會唔會有失奶啲情況出現呢？會嘅，有啲因為咧係經常唔係定時餵奶咧，令到個乳房脹痛，咁佢卜起咗咧，好容易令到有乳腺發炎嘅。咁另外我哋中醫呢一種配方叫流露。咁因為有好多配方嘅，我就揀選咗其中一隻咧同大家講嘅啫。流露咧本身就係一個《神農本草經》裏邊常用嘅一種中藥材嚟嘅，佢可以令到通乳下氣同埋消腫嘅。咁如果有呢一個奶癬咧？奶癬咧其實就係講緊 BB 嘅濕疹啊。咁如果奶癬咧，我哋亦都有中醫有個奶癬嘅配方嘅，例如面前擺喺度嘅咧有蒼術粉啦，同埋黃柏粉，我哋將佢溝植物油敷喺 BB 嘅頭上面，咁幾日後都會消退嘅。嗱，我哋寶哥咧生咗幾個嘅，佢個太太幾時要收奶或者斷奶之後咧，就適宜再懷孕咧？因為已經仲係有奶嘅時候都可以懷孕咧。因為媽媽繼續餵奶咧，身體就會有一個催乳激素製造上去嘅。因為催乳激素高嘅時候咧，佢會繼續有奶出，令到月經週期混亂嘅。咁加上個產婦咧，
其實就係因為生完 BB 之後一路耗傷身體去餵奶呢，就會大量損失我哋微量元素嘅。如果按照世衛嘅標準呢，如果係順產生嘅，應該18到24個月之後呢先好準備下一胎。咁另外呢，如果係開刀生嘅呢，應該係2年之後先好準備嘅。咁第一呢，就預防個媽媽呢太早再懷孕，令到嗰個胎盤啊容易爆裂啊。嗱，咁大家對呢個產後嘅知識認識多咗啦，宋之玲都已經了解多咗啦。係啊，預先學習咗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對呢一個產後知識有任何問題，記得請教專業人士或者係中醫師。咁轉頭翻嚟咧，就會有普拉提嘅導師咧教我哋做一啲產後瘦身嘅運動噶喎，千祈唔好行開啦。